萬象更新，春回大地，萬象更新。總言之係恭喜發財。嗱，咁啊，各位睇過我哋由一班藝員同事啊、歌星啊，以及舞蹈組嘅朋友咧，一齊演出一場咁喜氣洋溢嘅歌舞，即係話開始我哋今晚希爾頓群英獻瑞嘅特輯啦。冇錯。嗱，今晚咧就係我哋歡樂今宵踏入呢個乙丑牛年第一次嘅演出啦。咁我哋好應該咧喺呢度同廣大嘅觀眾咧係拜下年先，好唔好啊？好啊，不如咁啊嚇，趁大家而家咁人齊，咁由我盧 David 咧就數1、2、3，咁啊代表歡樂今宵全體嘅台前幕後工作人員向港九全部觀眾嚟到拜年，好唔好？你嗌啦，你嗌啦，準備好未？準備，預備，1、2、3，中國改革，牛年進步，龍馬精神。好嘢，好嘅，大家都咁話嚇。咁啊，正話咧開場嘅時候咧，我哋啲藝員同事啊、歌星同事咧，冚唪唥都以歌唱嘅形式咧，就向各位拜年啦。跟住落嚟咧，我知道咧就有5隻瑞獸咧，亦都想出嚟咧，同各位觀眾拜年，講一聲恭賀新禧嘅喎。哇，咁就好到極啦！5獸獻瑞，大吉大利，我哋一齊。跟住落嚟咧就係澳門嘅藍絲隊啦。舊年嘅冠軍隊嚟嘅噃，冇錯啦。不如我哋聽聽佢嘅啦啦隊咧點樣為佢打氣先，好唔好啊？好啊，唔該。我哋咧就恭祝澳門隊今年再度榮獲冠軍，衛冕成功。咁我哋啦啦隊嘅歌星咧，麥潔文咧為大家帶嚟一首好動聽嘅歌曲，歌名叫做《福星到》。我哋支持澳門隊。咁麥潔文去咗邊啊？係咧，麥潔文啊嘛。喺度。啊，嚇，哦，大頭髮係你啊？係啊。啊嗱，我咧就喺度咧都好支持澳門隊嘅，加油喎！支持澳門隊。支持澳門隊。充滿福氣，今年一定會春風得意。
多謝麥潔文大家祝福嘅。